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啤啤。今日煲湯，煲呢個節瓜雪耳瑤柱豬骨湯。呢個湯有滋陰潤肺、化痰止咳嘅功效。我啱啱感冒完嚟，而家仲有啲咳，飲咗呢個湯喉嚨好舒服。我哋而家即開始啦。材料有節瓜1隻、紅蘿蔔2隻、雪耳1個浸咗半個鐘，豬骨1磅已經出水，淮山半碗，無花果4粒，蜜棗1粒，瑤柱6粒，陳皮1個。雪耳浸咗半個鐘之後，切走中間硬嘅部分，然後剪開細細塊，拎去沖洗幾次備用。乾嘅材料拎去沖洗下，淮山長嘅就搣斷佢，無花果剪開一半，等佢更出味。紅蘿蔔刨皮切件，節瓜都係刨皮切件，切大件啲都唔緊要。將所有嘅材料放入煲湯煲，加入12碗水，煮滾。滾起之後，撩下個底，等佢唔會黐底。見到有油就撇走，然後再滾返起，冚蓋轉細火煲1個半鐘。1個半鐘之後，俾適量嘅鹽落去調味。然後轉大火滾多5分鐘，令個湯更出味。咁呢個節瓜雪耳瑤柱豬骨湯就做好噶啦，希望你哋都會鍾意。未訂閱嘅朋友，歡迎訂閱撳鐘仔，多謝你哋嘅支持同收睇，我哋下集再見啦。